大家好啦，我哋係澳門木箱股工作室，咁我哋喺呢度已經開業咗11年左右噶啦。咁我哋除咗木箱股之外啦，其實我哋有好多嘅產品啦，例如吉他啊、小提琴啊、數碼鋼琴啊，乃至去到鋼琴啊等等嘅，只要你諗得出嘅，問我哋盡量揾俾你。我哋喺度開業咁多年啦，咁隨住市場嘅轉變啦，咁我哋一直都係做緊一啲嘅調整嘅，跟住市場嘅轉變啦，咁就會轉到好多，例如後邊有賣木子琴啊、賣吉他啊、賣數碼鋼琴啊，同埋其他影音產品啊、黑膠機都有添。隨住個市場咁樣轉變咯，咁我諗係一啲我哋嘅優勢嚟嘅。未來的話啦，咁我都期望可以繼續經營落去啦。咁無論係電商嘅平台啊、廣告啊、鋪租啊等等啊，咁其實都好高下嘅個費用都。咁亦都希望可以繼續經營落去啦，亦都俾我啲貓可以繼續喺度住落去啦。